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紅雞蛋。紅雞蛋呢，通常呢都係有例如細路仔滿月啦、生日啦，或者喜慶事呢，我哋先至會做嘅。咁呢就做嚟呢，就分俾啲朋友啦、親戚啊一齊食嘅。咁呢就係取個意頭啊，開開心心咁嘅。咁佢嘅用料呢，就其實真係好簡單嘅。咁呢就係有雞蛋啦，同埋一啲食用嘅紅色素。通常呢啲色素係愛嚟做蛋糕嘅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但係咧，雖然睇落去簡單啊，但係咧，做得佢靚咧都唔容易噶。首先咧，我哋咧就洗乾淨啲蛋先，咁就加啲豆粉，咁咧就可以放啲蛋落去咧，就洗乾淨。嗱，通常我哋喺街市啊，或者超級市場買翻嚟啲蛋咧，通常咧就唔好即刻就洗咗佢啊，咁咧就先放落雪櫃。因為咧，其實雞蛋出邊咧都有一啲保護膜啦，係防止啲細菌入侵㗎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洗咗啲蛋啊，先放落雪櫃嘅咧，咁啲蛋其實就唔襟擺㗎。我哋平時咧買啲蛋翻嚟咧，揾啲抹手紙抹一抹佢，咁你就可以放落去㗎啦，就唔好用水洗。但係而家咧，我要咧就係要染色啦，我要烚蛋啊，而家要食㗎啦，咁我哋就可以洗乾淨佢啦。咁而家我哋洗乾淨出邊啲塵啦，咁咧就咧陣間染色嗰陣時候咧，都染得靚啲嘅，因為佢個面都滑啲啊嘛，同埋有啲出邊有陣時啲蛋啊出邊會寫啲字嘅喎，咁我哋可以咧就係咁樣全部咁樣抹乾淨佢啦。嗱，啲蛋洗乾淨之後咧，我哋就用凍水啦。咁咧就係將啲蛋咧就係放晒落去，嗱，然後我哋加1匙羹嘅醋。我哋加醋嘅原因咧，就係防止啲蛋裂嘅時候咧，即係有陣時滾啦，佢會爆裂嘅時候咧，都唔會咧啲蛋白流晒出嚟啊咁樣嘅。嗱，你望下幾靚，好啦，整紅雞蛋啲蛋咧要烚到全熟嘅喎。如果半生熟呢，就係烚嗰啲紅蛋就唔啱噶啦。用凍水啦，嗱，然後我哋加1匙羹嘅醋，咁呢就可以加我哋嘅染色料噶啦。嗱，咁我哋睇啦，睇下呢，加少少落去先，睇下呢啲顏色啱唔啱。好啦，唔夠呢，我哋又再加啲，加到呢我哋覺得啱嘅顏色。咁我哋放咗啲蛋落去之後呢，我哋仍然呢仲可以加顏色㗎，因為有陣時唔同牌子嘅顏色啊，即係啲蛋嘅出邊呢嘅深淺啊，都會令到啲蛋嘅顏色有啲唔同嘅。嗱，咁我哋放晒啲蛋落去，記住呢就係浸5分鐘染色就夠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好快手咁睇睇如果佢嗰啲顏色咧仲未曾夠深咧，我哋而家仲可以加顏色嘅。嗱，咁樣染法咧，隻蛋咧嘅染出嚟嘅顏色都會係一樣噶。但係如果我哋咧就逐隻染嘅咧，咁咧一來就嘥時間啦。有陣時我哋烚蛋咧，一烚幾十隻噶嘛，咁如果你逐隻染咧，哇真係咧染到天光都未染到6、7、10隻。咁我哋喺呢度10幾隻咧，咁樣浸4分鐘到5分鐘咁就得噶啦。嗱，你拎出嚟睇下啦，咁嘅顏色，哇幾靚！佢乾咗之後咧，就仲靚啊啲顏色。咁我哋咧而家可以拎佢上嚟啦，拎佢上嚟咧就慢慢咧擎乾水，吹乾佢就得噶啦。嗱，咁樣烚法有個好處喎，咁你而家烚咗15隻。咁你如果我今日要整30隻、40隻嘅，咁你而家又可以去烚蛋啦。烚咗蛋之後呢，而家又可以放落去繼續浸，又係浸幾分鐘。咁你好快脆呢，就可以做晒60、70隻蛋啦。嗱，啲蛋吹乾咗之後呢，嗱，我哋咁樣抹乾淨啲水佢。如果佢有水呢，就會有顏色嘅。嗱，但係你抹乾水之後呢，你發覺佢呢唔會甩色嘅喎。呢啲就係放咗醋嘅好處啦。嗱，你望下。啲
顏色呢，又穩定啦，又唔甩色，哇，好似金蛋咁啊，幾靚啊！送俾親友真係冇得彈啊！你哋都嚟試下做啊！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